2026年第一壇呢個咩啊？讀書會開鑼係啦。你哋使唔使懺悔下點解而家先至開？因為我哋冇人有睇書，除咗你。係啊，依家已經今日係6月6號，係咯。半年一次啊。係啦，半年一次係啦，希望以後密啲啦嚇。咁我打頭陣啦，嚇！今年2026年咧，我又有個新嘅系列啦。繼上年係諾貝爾女文學獎得主，今年咧就想睇翻一啲經典文學經典重溫。咁其實都睇咗好多本。今日想主力講一講咧，就係呢個美國文學，被譽為美國文學最偉大嘅作品之一嘅《白鯨記》咁啊。咁啊，Moby Dick 係啦，作者就係呢個 Herman Melville 梅維爾啊。嚇，咁呢本書咧就1851年完成嘅，1851年出版嘅。咁咧。當時呢個梅維爾咧其實已經係一個即係出過幾本書，都幾有即係都幾多，即係幾 establish 嘅一個作家啦。咁佢亦都諗住呢本書咧係佢嘅即係力作啦。咁所以佢好出力咁寫，但係好可惜啊！其實呢本書出咗之後咧，個銷情就非常之差嘅。到去91年啦，死嘅時候咧。都完全唔賣得嘅嚇，咁唔知點解死咗之後冇耐就會成為經典啦。咁但係 anyway 咧，呢本書好簡單，《白鯨記》咧就係講一個年長，即係年60歲又年長嘅船長咧，叫亞哈 Ahab。咁咧佢就出海啦，捕鯨啦，帶領一隻船就叫 Pequod 嘅船，同埋30個船員出海。去追，即係要，其實係當時嘅捕鯨業，呢啲講少少背景咧。1980幾年嘅時候，當時嘅捕鯨業係非常之蓬勃㗎。美國係美國嘅3大工業之一，咁美國亦都係世界上嘅捕鯨業，其實都係首屈一指嘅。咁所以好多人都去做呢個生意，好多都係即係水手嚟嘅。咁就講呢個船長亞哈 Ahab 帶住30個船員上咗呢個 Pequod 啲嘅船咧，就出海去捕鯨啦。咁咧，其實佢目的咧就係想追尋一條叫做 Moby Dick 嘅白色嘅抹香鯨。點解咧？因為幾年前咧，佢就俾呢隻巨型嘅抹香鯨 Moby Dick 咧咬斷咗一隻腳。咁其實佢依家係一個獨腳嘅船長啦。咁個故事就好似好簡單，淨係講一個咁樣嘅捕鯨嘅 adventure 咁。我想請問個作者，係咪佢作者呢部嗱，我係可以又講少少背景啊。佢未成為呢個作家，其實佢1940幾年先開始即係寫嘢嘅，寫咗幾本都係講嗰啲海上冒險嘅小説，先至寫《白鯨記》。咁未寫小説之前，其實佢係有幾年咧，都係出咗海去遠洋商船啊，或者係啲捕鯨嘅船上面做。即係水手或者即係跟啲船，所以其實喺呢本書入邊講嘅嘢好多都係親身嘅經歷啊。嚇，咁當時亦都可能係大為人，好多人都係做呢行噶啦咁樣嚇。咁anyway咧，呢本書咧點解會咁特別咧？即係一來佢其實都幾厚啊，有800幾頁啦。咁佢嘅結構咧，佢就分成135章啊。你聽落去好似哇，100幾個 chapter， 好似好勁咁啦嚇。咁但係大部分嗰啲chapter 咧，其實有啲都好短嘅，可能2-3頁，或者最多都係10頁8頁咁啊。咁所以其實閱讀嘅時候咧，你唔會覺得好困難啊，因為你好快睇完一個 chapter。咁如果你覺得哇頂唔順啊，你可以停低啦嚇。咁同埋咧，我想講咧，即係佢表面上或者講個主題咧，佢係講一個捕鯨嘅 adventure，即係一個鍥而不捨咁要去追捕一條即係佢有仇嘅一條白鯨。但係查實咧，呢本書除咗講呢一個 adventure 之外咧，加插唔可以叫加插啊，有好多其他嘅篇幅咧，佢係愛嚟講呢個可以話係呢個捕鯨業嘅一啲實務嘅資訊啊，可以咁講咧，包括捕鯨業嘅歷史啊，
究竟鯨魚有幾多種啊？用咩方法捕鯨啊？點解要啲人去咁捕鯨啊？究竟鯨魚有咩價值啊？即係佢經濟價值啊？咁究竟世界上有啲咩地方捕鯨係即係各樣嘅背景啦，同埋有好多文化嘅背景啊？究竟牽涉到一啲乜嘢咧？咁呢啲表面上睇咧，好似同嗰個主題啦，即係嗰個捕鯨嗰個 adventure 唔係好有關係。咁但係我覺得其實我睇落去嘅時候咧，又唔會覺得好核突啊！即係佢係咁樣睇啦，突然間下個 chapter 就開始講呢啲咁樣嘅實務嘅資料啦。咁直情係有人話呢本書咧有少少似係捕鯨業嘅百科全書都可以咁講。咁我相信大部分嘅讀者睇呢本書之前，對於捕鯨或者鯨魚其實個知識都唔係太多啦，因為鯨魚唔係一種我哋日常生活可以見到嘅生物啦嚇。咁樣我自己睇嘅時候，我就覺得相當之有趣嘅。咁當然其中一個主要原因咧，我依家要講呢個咧，就係關於呢個作者嗰個寫作嘅手法。呢一樣都係令我覺得點解我睇呢本書係一啲都唔會覺得好困難，或者唔會覺得好沉悶嘅其中一個原因，就係我覺得佢嘅寫作嘅手法或者佢嘅 style 咧，真係好出色。咁當然 Sandy 都講過，當我一提起《白鯨記》咧，佢就講：喂，呢本書嘅開場第一句咧，係被譽為呢個文學史上最經典嘅開場白之一，因為一定會記得㗎。咁咧就係第一句就叫做 Call me Ishmael。Ishmael 咧就係呢本書嘅敘述者咧，你可以話佢亦都係上咗呢一隻 Pequod 嘅呢一隻捕鯨船嘅其中一個水手，佢只係一個普通嘅水手嚟嘅啫。咁但係呢一句已經好引人入勝啊！究竟呢個水手係咪真係叫 Pequod，或者係佢叫人叫佢做 Pequod，唔係叫佢做 Ishmael 咧，就唔知嘅。咁但係除咗呢一句之外咧，第一版啊，純粹係第一版 Call me Ishmael 之後呢一個描述咧，即係我要容許我要讀一讀出嚟咧。我覺得你睇完即係呢一個描述，你都會覺得呢一本書咧係真係唔錯嘅寫得嚇。咁我好簡單咁樣譯一譯啦，費事讀啲英文出嚟。咁佢就話嗱 Call me Ishmael 呢句開始，跟住咧就係佢話幾年前實際唔知幾耐啦。當我冇乜錢嘅時候，當我銀包入邊冇乜錢，咁喺岸上面亦都冇咩吸引我嘅時候咧，我就諗不如我出一出海啦，去下呢個世界上面水嗰部分嗰度行下啦。呢一個方法咧係令我令我自己身心舒暢啲，排解下我裡面嘅一啲鬱結。佢話每當我發覺自己開始咧個口淡淡悶悶地，又發覺咧個腦入邊咧好似落緊雨，噏噏耷耷嘅，即係梅雨天時咁樣啦。同埋當我發覺我自己不由自主咧，會好想經過一啲棺材鋪，或者見到一啲送葬行列咧，唔覺咁就跟咗佢尾咁一路行，甚至開始覺得自己啲抑鬱病開始發作，控制到我一定要好出力咁樣撳住佢，先至會令到我咧唔會特登走出街，見到人啦就走上前整甩佢頂帽。咁嘅時候咧，我就發覺我真係要出海啦。呢個咧係呢個係一個代替品，呢個係一個對我嚟講係一個子彈同埋槍嘅代替品。呢個係佢嘅開場第一段。咁我覺得好引人入勝。我尤其是呢個 Ishmael 呢個人物咧，係即係幾吸引人啦，係咯。咁同埋佢嘅描述方式咧，對於你 expect 一本講白鯨記去追捕一條鯨魚嘅描述，我覺得好有詩意啊！喺我嚟講啦，我覺得佢唔錯喎嚇。咁我就開始有興趣睇落去啦。Ishmael 係嗰個 captain 嗰個名，唔係個水手啊嘛。narrator 係個水手嚟嘅。水手嚟嘅啫。佢後尾先至去，佢點解會嗱咁佢去到呢個鎮啦，開始就係佢去到呢個鎮，佢就要揾，因為其實佢之前啲 Ishmael 呢個水手咧，佢之前係去一啲商船嗰度做過嘢嘅啫。佢就要佢依家
可能係暫時冇啦，係啦，去完行完一次，咁你翻嚟就要揾下份 job 啦。咁佢就喺呢個鎮嗰度啦，佢就要去面試睇下有啲咩船咧要揾 job 啦，係啦揾人啊，咁佢就去見工。咁但係佢已經冇晒錢啊嘛，咁佢就揾地方住嘅時候都好唔掂啊，佢即係淨係好需要求其揾嘢，先都唔先咁就係講我去揾一個客棧嘅時候都好得意啊。去到個客棧冇房喎，咁嗰個主人家就話：誒有個房嘅，不過已經有個人啊，如果你唔介意，咪叫佢即係俾你同你一齊孖鋪啦。咁入到去嗰個房入邊咧，嗰個人咧係一個食人族嘅，即係少數民族，即係滿面係 tattoo 嗰啲咧，係食人族，掛晒啲人頭喺個房度。咁佢自己就好驚。咁但係咧，後尾因為佢焗住冇辦法啦，佢都結果係同佢同咗房嘅。咁但係 turn out 就即係 OK 啦，覺得幾好啦嚇。嗰個人咧就嗰個水手咧就叫 Quick Quack 嘅個名 Quick Quack。咁拉尾佢仲去見工嘅時候，即係佢去揾水手嘅 job 時，佢仲話聲明話我都要帶多個朋友嚟，你要請埋佢，我先上船。係啦，咁 Quick Quack 拉尾都同佢一齊上咗船。咁其實咧呢個題外話叉開啦。頭先講話 Pequot 上面有30個船員嘅，30個船員咧係嚟自唔同嘅種族，係好奇特嘅嗰啲人，咩人種都有嘅，係啦。咁當然呢個後話一陣間我會講究竟點解。另一樣嘢就係個 Ishmael 其實之前咧冇報過艇嘅，對呢一方面完全冇經驗嘅 Quick 都係嘅，係嘛？佢淨係講佢自己 Ishmael 之前係去嗰啲商船啫。OK 嚇，究竟佢係咪完全冇報過艇咧就唔知嘅。咁但係總之咧，前嗰我諗都有30-40個 chapter 咧，都係講佢未上嗰隻船嘅，未見船長添啦，應該未去到嗰隻船，就係佢準備工作，跟住又去 church，跟住又有個牧師喺度講道咧，就講你哋出海要點樣啊，即係要順服啊，要信即係向大海，大海就好似大自然咁啊，好似上帝咁啊，要敬畏啊，唔可以咩咁樣，即係好多呢啲鋪排，去到。我諗可能第40-50章先上船啦，而去到呢個船長出現咧，係去到第68章佢先出現。上咗船之後都好神秘嘅，因為咧一路開咗啦，已經出咗海啦，個船，都係大副啊、二副嗰啲嚟到主持大局啦。喂，船長咧好似有啲唔舒服啊，一路匿喺佢自己嘅個 cabin 嗰度，一路都冇出嚟。咁大家都好好奇咯，船長係點樣嘅人啊？咁樣一路都冇，去到第60幾個 chapter 先出嚟，咁呢個已經係有啲神秘感啦。對於一般人嚟講，究竟個船長係點樣咧？咁當然對於 Ishmael 嚟講冇所謂㗎，佢咪認識下周圍嗰啲嘢先啦。咁亦都講下佢嗰啲對於捕鯨嘅知識啊，各樣嘢啊咁樣。咁就開始，但係咧，即係對於譬如我係讀者啦，我睇嘅時候我一路都好好奇嘛，究竟個船長會唔會一個好勁嘅好 majestic 嘅？即係出場咧，又唔係喎，篤。當然你都話係好特別，可能因為佢有幾個電影版拍嘅電影，可能我又冇睇過佢嗰啲電影 version， 可能電影 version 會比較dramatic 啲，因為佢獨腳啊嘛，佢下半隻腳係木做嘅，因為100幾年即係唔係話即係好 advanced 嗰啲義肢啦，咁佢就篤，所以出嚟嗰時聽篤喺甲板度聽到啲篤聲咧。仲要去到甲板個船頭嗰度有一個位咧，有個窿咧，就俾佢係啦，就係佢專屬嘅位，就去到插佢嗰隻假腳落去咁樣。咁但當然你都可以話呢一個出場都叫幾獨特啦。Ever since the beginning of time, man has pitted himself against the power of the sea. To learn its secrets, to solve its mysteries. Many stories have been told of ships and the men who sail them, of sea beasts and the men who hunt them. But none has captured the imagination through the years so much as Herman Melville's immortal story of Captain Ahab, who lost his very soul in the bitterness of vengeance against the great white whale, Moby Dick. You're to look for the white whale. A whale as white and as big as a mountain of snow.
to chase that white whale on both sides of land and over all sides of earth till he spouts black blood and rolls dead out. Captain Ahab, think what they're doing. I beg thee, think. Set the mainsail! No, sir, no. Mr. Starbuck, are you opposing me? If so, I'll have you know that there's one God that is Lord over the earth and one captain over the Pequod. A whale can stave in the ribs of the biggest ships, swallow whole crews, pick its teeth with the oars. Mind, lad, if God ever wanted to be a fish, he'd be a whale. Believe that, he'd be a whale. Oh, did you see him, men?至於佢去到嗰啲實務啊，或者講一啲即係知識性嘅嘢啦，我初初未睇呢本書之前啊，我都擔心會唔會好悶啊？咁有啲人就 suggest 你其實可以 skip 晒佢啊！我睇嘅時候，我根本都唔知點樣 skip，因為佢係好快睇咪得咯。你可以好無縫咁樣加插咗落去，係啦，佢唔係話呢個 chapter 開始就係乜嘢啦咁樣。咁所以睇睇下又覺得其實幾有趣啊，因為我真係零認識噶嘛，對於捕鯨業咧，咁所以睇落我又覺得都算啦，長知識啦，知道下究竟鯨魚有咩種類啊，各樣嘢或者個歷史背景啊，各樣嘢都 OK 啊咁樣，咁就一路我又唔覺得好困難，亦都冇刻意去避開佢啦。咁同埋咧仲有啲咩想講咧？睇下先。咁佢會唔會好似咁佢會唔會好似 One Piece 咁樣係有啲去到唔同嘅地方有啲獵奇嘅古仔咁樣㗎？又冇喎，佢真係其實真係，如果你講話有啲乜嘢係關於嗰個捕鯨，我真係我 recall 都唔係好多。當然佢走呢個路線，因為佢哋原來一個咁嘅捕鯨嘅 trip，佢今次上船咧係要預3年嘅去，即係3年嘅 trip。當然唔係淨係追捕一條 Moby Dick 啦。咁佢途中如果你遇到有鯨魚，佢都要，因為好貴重同埋好值錢嘅，即係鯨魚啊當時係好有價值。咁佢都有幾個捕鯨嘅 journey， 咁都有講其實幾緊張刺激嘅。發現咗首先咧，佢哋日即係去到一個，佢哋當然知道邊啲 area 係會俾多有好多鯨魚出沒啦。去到嘅時候咧，佢哋個係咪大副二副定係有一啲水手係專係做嗰啲位，即喺個船嘅甲板上面嗰啲桅杆咧，即係擒到上頂，係啦，去望啦，係就望，因為遠處如果你望到嗰啲鯨魚噴水啊，即佢出去啦，咁佢哋咧就會放一啲小艇啊，叫做有幾隻艇就去追佢去捕殺，就係用魚槍嘅啫，當時下盤魚槍。但係實質佢嗰個獵殺嘅過程咧，我自己都唔係好明白啊，因為佢好多嗰啲專有嘅 terms， 其實我都真係唔係幾識嘅，同埋啲鯨魚嘅部位啦，即係身體部位同埋啲魚槍啊，或者仲有好多呢啲好 technical 嘅，我大概知道係嗰個過程係點樣啦。咁呢啲都即係描述得幾似，即係幾仔細，同埋我覺得幾刺激嘅，係啦。咁咧我其實都係講緊呢個作者嗰個寫作嘅 style。頭先講就話佢嘅敘述手法咧係比較
有詩意啦，同埋係容易閱讀啊，都有趣味性嘅。咁仲有一樣嘢特別咧，就係佢除咗係好似敘述式咁咧，其實佢都玩一啲花款嘅喎，即係你可以玩一啲手法啦。佢有一啲咧，即係我呢個我係聽一啲人講嘅啫，就話嗰個船長咧，佢出嚟咧，每一次出嚟都好似係要對住晒啲船員咧，好似訓誡咁啦，就係話啊，你哋一定要咩？見到 Moby Dick 就乜嘢咁，甚至佢仲拎幾個金幣出嚟同我哋講。重重有賞。如果我哋真係會追到呢條鯨魚咧，就攞到呢3個金幣咁，重重有賞啦。咁當佢有時又會自己好似好寂寞啊，好 gloomy 咁，自己就會一個人出去甲板嗰度望海咁樣，即係望下個大海啊咁樣。咁佢亦都會有自己有一啲嘅獨白啊 soliloquy。咁嗰個手法咧，有啲人就話佢好似莎士比亞 King Lear 入邊咁樣，即係類近。佢用一啲用語都有啲似嘅。咁我諗，如果1850幾年嘅當時，可能經典都係大家都係睇莎士比亞啦。咁我諗模仿佢嘅即係手法都應該係幾普遍嘅。咁佢甚至有一啲章節咧，佢係會有晒好似一個劇本咁啊，一個 play 咁啊，有晒 stage direction 啊、出場啊、呢個人講嘢啊咁樣。即係嚟到咁樣鋪排嘅一個事蹟，譬如話個大副出嚟見到 Queequeg 有個 incident 咧，就係 Queequeg 係有一次，佢哋捕咗鯨之後咧，其實將佢叫咩唔係叫分屍，即係有用嘅割咗落係肢解咗，冇用嗰啲其實劈晒喺大海，跟住就血流成河咁，好恐怖啊！咁啊等啲獵鷹咩嗰啲禿鷹啊，即係嚟到食啦嚇。咁佢哋有用嗰啲，佢就會去，我諗係煲啊，係啊，總之係將佢煲熟，跟住 extract 一啲魚油出嚟嘅。咁總之喺呢一個過程入邊咧，呢個 Queequeg 咧就受咗傷㗎。咁佢咧受咗傷，佢淨覺得自己會死嘅，因為佢係一個，我估佢係咪 Red Indian， 我唔知係咪啦嚇，佢冇講佢嘅 race 啊。咁佢覺得自己會死咧。咁佢叫船上面有個木匠喎，跟船有個木匠，佢就同個木匠講，叫個木匠幫佢做一個棺材。覺得我會死㗎啦，我會死㗎啦，因為醫唔到㗎啦。你喺個船度冇，邊度揾木？係咯，乜有喎？咁個木匠船上個木匠咧就幫佢做咗個棺材。咁呢個棺材咧喺船上做啊？係啊，直情做俾佢啊！你死就瞓落去，跟住我哋就掉落大海葬咁啦，係咯。咁其後有一次又係。有一次嘅捕鯨，即係唔係 Moby Dick 咧？後尾真係死咗嚇？後尾真係死咗 Queequeg？未講，係啦。哇！你咁想知道個劇情？唔係咁你咁其實有一次捕鯨，呢個 Ahab 啦，呢個Captain， 雖然佢已經即係叫年紀大啦，60歲，佢都好用喎。佢自己咁樣就，佢要即係獨腳，佢都唔好理，佢都落嗰啲艇仔度追，跟住都要用呢個魚叉咁樣。咁但係咧有一次就因為咁樣咧，佢就斷咗佢嗰隻腳，佢嗰隻假腳，佢哋木腳斷咗，又叫個木匠幫佢嗱漏嘢幫佢整個隻腳喎，又咁簡單整個隻新嘅腳。咁我先知道原來船上面呢30個船員入面係有一個木匠。咁當然咧呢啲好多船上面啲大副啊、二副嗰啲角色咧都有啲描寫，但係又唔係好詳盡嘅，同埋冇乜特別嘅事件嘅。咁跟住咧，仲有啲咩想提咧？就係啦，除咗講話佢寫作嗰個技巧或者個方式啦，啲人就話佢因為咁樣，有啲係又用好似莎士比亞，有啲用 stage direction 啊呢啲咧，係日後引發咗或者 inspire 咗，甚至 James Joyce 啊寫 Ulysses 啦，都有啲類近。好似佢咁樣，即係去涉獵，試圖涉獵好多唔同嘅文學手法之外咧，佢都大量用咗好多所謂 symbol 啦。咁但係最明顯就係佢嗰啲人物啦、嗰啲名啦，好多都係喺聖經出嚟嘅。咁有啲人甚至話，如果你唔熟悉聖經咧，其實你睇本書咧，可能就會即係 miss 咗好多嘢。咁當然咁佢即係話每一個 novel 入邊嘅角色同埋聖經入邊同名嗰個人物，未必係啦，未必。但係
即係或者類即係啦，落星類似河啊嘛，係啊係啊，類似啦係啦，有 Jonah、Ishmael 淨係 Ahab 即係其實有都係啦。關係啦。係啦係啦，同埋最拉尾有一隻船係叫 Rachel，嗰條 Rachel 都係聖經入邊都有啲故事咁。但係如果你要再翻睇究竟呢個人或者呢個名喺聖經入邊個故事咧，就好複雜。雖然佢有好詳細嘅約拿啊嘛，俾條魚食咗啊嘛。約拿就係俾應該就係俾條魚食咗，吞咗嘛，跟住阿耶和華就救翻吐翻出嚟啊嘛，嘔翻佢出嚟。真係慘啊！明明條魚啊，今日餓死咗啦，明明應該條魚食佢係救命噶嘛。係咯，咁同埋咧，仲有你話用 symbol 啦，除咗呢個名之外咧，嗰30個船員頭先都有講啦，就話嚟自唔同嘅種族啦、唔同嘅性格啦、唔同嘅人物啦。咁啊中間仲有一個小插曲，就係呢一個 Ahab 咧講呢個船長咧，佢係咁鋭意要去即係追捕到呢個 Moby Dick 咧，原來佢係偷運咗幾個即係叫咩 illegal 嘅船民上岸，去到中後期咧，先突然之間發覺，咦有幾個都唔係佢哋平時之前嗰啲船員出嚟，唔知我諗當5-6個係佢嘅 special team 啊。好似係一啲亞洲裔嘅人啊，咁嗰啲人咧就唔係瞓佢哋瞓嗰啲地方喺特別一個地即係方， smuggle 咯，即係係類似係 smuggle 上去船，可能佢哋嘅捕鯨嘅技術好好啦，咁但係就大家都不以為意喎，點解無端端多咗幾個人，仲係好似野人咁樣咧？覺得嚇。咁但係咧，有啲人就分析就話，其實呢30個嚟自唔同種族嘅人咧，就有少少好似將整個世界濃縮咗喺呢一個船上面，咁亦都有啲人講，因為當時1850幾年咧，美國咧係有30個州嘅，得30個州嘅啫當時，咁亦都係好似話係，因為當時都係咧有好多唔同種族啊咁樣，佢話啊呢個係咪就係一個縮影咧？即係睇到呢啲人，其實佢哋都可以好融洽咁樣相處啦。咁甚至係咧有少少題外話，甚至有啲人講話呢個narrator Ishmael 咧，其實佢係同性戀嘅。咁因為其實好多人都講話喺船上面生活嘅水手全部都係男人啦，同埋幾年咁樣生活咧，唔多唔少都會有呢啲咁樣嘅同性嘅古仔發生。咁講呢個 Ishmael 點解有啲人會咁樣懷疑咧？就係、最早期頭先我講佢去到揾客棧，結果係被逼同呢個 Queequeg 同房嘅時候咧，就好笑啦。拉尾咧，本來佢都唔想同佢同床啊，拉尾因為好似瞓唔掂個地，定係好多濕咧，佢都上咗床，就同嗰個 Queequeg 係同埋一張床。咁好似第二朝起身咧，呢個 Queequeg 就話：哦，我哋而家已經結為夫妻啦，咁樣。即係唔係？即係佢 now that we are married 啊！即係因為瞓咗一晚啊嘛。咁但係你應該係搞笑式。我唔知，即係睇你點面出，有啲人 input 就喺佢哋唔通係基嘅定係咩？有啲人當然唔係話，因為呢啲即係唔係話呢啲啦嚇，即係 Queequeg 係一個即係原始民族啦，佢係好純真啊，即係覺得我哋已經好似親人咁啊，已經係家人啦，因為已經大家同埋一張床瞓咗一晚啦咁樣，所以後期咧佢係100%相信呢個Ishmael 嘅嚇。咁最拉尾佢係咯，佢整個棺材咧，去到最尾咧，最尾嘅一大段啊，當然係追捕呢個Moby Dick啦，咁當然係失敗嘅，係全軍覆沒嘅，全部人死晒。點解咧？俾海浪咁樣。Moby Dick 失敗咯，強勁咯，因為其實佢追咗一次，即係因為咧，其實原來佢捕鯨嗰時唔係話佢一嚟你見到佢佢要上水，你先至可以飛叉落去㗎嘛。佢就算佢中咗叉，佢都未必就死，佢即刻就落咗去潛都好得。係啊，你要拉住無影無蹤嘅喎，唔係因為我想講理論上佢鯨魚係唔會襲擊人㗎嘛，唔會襲擊人，佢要逃走。係啊，佢逃走啦。咁你要再等佢再上水，你先再追捕佢。咁但係因為佢唯一佢唔係襲擊，佢就用條尾㗎嘛，因為佢條尾好勁㗎嘛。
佢一咁一擺過嚟，你全部都落晒水啦，啊一發過嚟，發過嚟，全部其實就係水浸。鯨魚有冇咁大㗎？好大㗎，㗎80噸㗎條鯨魚，係，咁一隻馬都有幾噸㗎啦，其實。幾十噸喎。係，唔係因為佢通常嗰啲電影或者以前睇啲卡通，佢畫得過大，所以我好多種類嘅，係咯，有細佢畫到嘅恐。龍咁大隻。總之抹香鯨係係係好，同埋呢條哦呢條好大呢條係特音別，樂最大同。埋佢都係佢話係 base 上一條真實，當時係有一條咁嘅鯨，當然唔係叫 Moby Dick 嘅，都 base 上一條咁嘅鯨魚嘅嚇。 OK，咁因為佢出咗幾次之後咧，即係上咗嚟，佢都即係唔死啦嚇。咁但係呢個 Ahab 都堅持再要去。咁其實好多人都勸佢話唔好啦，放棄啦，因為即係個天氣又好惡劣啊嗰時，佢都係要堅持。即係其實話，即係上帝都唔容許我哋咁樣做，你仲係要咁樣，佢係都要咁樣去。咁所以最拉尾係全軍覆沒，除咗呢個 Ishmael 冇死到。所以佢就可以講返因為出嚟啦。佢就發現咗呢個棺材，佢就攬住呢個棺材浮，一路拉尾俾一隻叫 Rachel 嘅船救咗。咁啊，你係冇線波嚟嘅，攬住棺材就唔死得重中之重嘅問題，咁究竟呢本書係想講乜嘅？嚇。或者你究竟呢個古仔係想講乜？啲男性情係咯，還是咩？唔係咁你咁多 symbol 究竟咁多，講咩啊？究竟佢追個鯨魚代表乜嘢咧？究竟呢個或者你自 captain 己覺得你係咯係咯感受睇你自己係乜嘢睇你自己點睇嘅啫，我自己睇啦。嗱，因為我又唔係一個好有宗教即係沉迷嘅人啦，即係你可以，如果你話佢係一個人同大自然，即係想征服大自然，你都無不可嘅。咁但係我只係覺得一個好執着啦，即係你會執着自己嘅一啲嘢去做，你漠視晒其他所有嘢，甚至你漠視自己嘅生命就好啦。你令到其他所有人都即係有係啦，犧牲好多嘢，我覺得咁樣係即係過分咗咯。我覺得呢一個船長嘅做法。咁你覺得呢個 author 究竟呢個講呢個古仔係想帶出一個點樣嘅 message，或者係 criticize 緊啲乜嘢，或者係想咁咪轉展現雄風咯，其實我啊淨係寫古仔，淨係展現雄風㗎係嘛？嗰啲咩陸海明威嗰啲 friend，即係你講，即係你係想話，你係想問我嗰啲覺得呢個作者寫呢本書究竟想表達啲咩？想講乜係啦我覺得佢係想表達，其實因為我相信佢都係一個好 religious 嘅人咯。我相信佢係想表達人不能勝天咯。嗯，即係你係要喺你好似話喺大自然面前，你係要敬畏，你唔係話我係可以克服你嘅，即係我係可以做到一切啦。呢個就證實係唔得嘅咁咯。即係我覺得呢個係作者想講嘅。咁但係我自己睇就係我覺得一個人點解要咁執着一樣嘢咧？去到某一啲位你就見好就收啦，係咪？其實佢架船已經捕咗好多條鯨㗎啦。其實你翻去即係已經可以凱旋回歸㗎啦。你係都要咁樣做咧，咁即係何必咧？咁但係當然呢個係即係你寫個古仔，你就係想有啲咁樣嘅表現啦。咁都無不可嘅，係咯。咁但係我自己就幾人 enjoy 睇呢個古仔咯。我得有啲咩得着，我冇咩得着嘅其實。佢寫得最好睇，你覺得最引人入勝，或者你有興趣嘅邊個？我覺得，因為白色咧係你可以話係一個隱喻啦。咁白色咁點解要白色咧？因為白色代表好多嘢，白色好似係冇嘢咁樣，但亦都好似係所有嘢，但係亦都係一啲唔知嘅嘢。咁佢總之成嗰個 chapter 咧，佢就喺度講究竟白點解要係白色咧？白色係啲咩咧？即係好哲學性啊！喺度講白色呢樣嘢。佢個 chapter 叫 Whiteness of Moby Dick 嘅，即係個 title 好似類似。成篇就喺度講啲好抽象啊，好哲理性。最後一個結論咧就係白色等於 unknown。咁如果你咁樣套用翻落去咧，可能咁都幾 Moby Dick 係白色，其實你係去挑戰一啲 unknown。我要去精神啦。係啦，因為 unknown 梗係有 risk 㗎啦，係咪？但係我唔可以因為咁樣我就退縮㗎嘛，我一定要去征服佢，或者我要知道究竟係咩一回事咁樣。不過白鯨咧，其實咧就好 common 嘅，即係某啲 species 又係有嘅。其實係灰鯨。唔係，其實咧白色嘅係有呢個 species 嘅，即係有啲某一啲鯨魚係白色嘅。咁但係咧，
抹香鯨係就唔係嘅，就唔係嘅，係啦，就所以呢個係好 rare 嘅應該。我依家唔記得，因為佢入邊真係寫晒好多唔同。抹香真係 sperm，因為係 sperm 咩？sperm whale 啊嘛，佢寫晒好所有鯨魚嘅種類，其實搞到我咧嗰排睇緊呢本書，我真係突然間好沉迷，我突然間覺得好想見鯨魚嘅，其實見唔到㗎嘛鯨魚，你好難見到佢成條嘅真身俾你。依家啲人話去 whale watching 咧，其實你都係遠處睇到佢噴水嘅啫嘛。唔係啊，某一啲 species 咧 humpback 嗰啲仲會成咁有啲細條啲嘅睇到啦，咁但係你係啦嚇。咁我覺得好吸引咧，其實鯨魚係一個幾特別嘅品種啊，因為佢仲有一頁咧講嗰個鯨魚個樣啊，基本上如果你正面望咧，你見唔到佢對眼，見唔到佢耳朵，見唔到佢個鼻，見唔到佢嘴，佢好似一個 faceless 嘅，因為個頭係無面嘅，因為佢好側啊，大隻嘅，同埋佢隻耳朵係丁咁細咁樣啦。係好得意嘅，講到呢個死我都未見過鯨魚係點樣。其實咧，佢哋即係佢都會裝嘅，即係你好奇，佢都對你好奇噶嘛，佢會上嚟裝嘅。佢會裝係。係啦，咁佢隻艇側邊咧，佢仲要一隻眼，因為佢咁樣噶嘛，隻眼。係啊。你嗰隻眼呢一度盯住你咁樣咯，好得意嘅咯。你有睇過鯨魚？哎呀，好幸福啊！係啊。唔係唔同嘅 species 啦，有啲大啲嘅，有啲細啲嘅，大啲嘅嗰啲咪淨見到一塊面跟住咧。好啦，有啲就成日彈佢嗰啲咯。咁完結啦。總之我係好滿意啦，睇下次再講，因為其他經典咧即係都有好多嘅嚇，不過留翻下次先講啦。拜拜。